晨光大學早晨，各位聽眾，今日朝頭早喺晨光大學入邊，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咧，就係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。早晨 Terry， 早晨啊，小白。呢排夜晚咧，好多時都會即係狂風暴雨啦。咁啊，夜晚嘅時候可能閃電，又會影響你睡眠質素，跟住聽到啲雨聲又瞓得唔好，跟住個人輾轉反側嘅。第二日起身，好啦，都瞓到，一起身嘅時候發覺條頸唔掂啊！直頭卡住咗喺度，即係喐唔到。咁呢個呢，我哋就叫廣東話俗稱嘅瞓捩頸啦。好啦，瞓捩頸嘅情況如果出現嘅話咧，我先問一問，中醫界別嚟講，瞓捩頸其實本身係一個學名啊，定還是其實中醫有佢自己嘅名稱，定係點樣㗎？嗱，咁瞓捩頸主要我相信都係啲廣東話啦，我哋都翻譯唔到呢個白話文嘅。咁而咧中醫的確有個名嘅，即係個學名咧就叫做落枕。哦，落枕係即係啦，同個枕頭有關，係啦。冇錯啊！因為咧，你留意咧，你即係嗰個頭骨比較底部嗰個位置都係枕骨嚟嘅，即係枕頭個枕，係啦，咁我叫落枕嘅。咁其實我哋知道咧，源於咧嗰個落枕係咩原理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即係處理到噶嘛，係咪？啱啊。係啦，咁就係咧，其實我哋咧無論任何一啲嘅肢體嘅活動，一定係一對嘅肌肉咧，一個放鬆一個收縮嘅。咁其實頸都一樣嘅，我哋發現就係如果我哋瞓捩頸咧，就係我哋呢條頸好似硬咗，喐唔到，轉唔到嘛，肩頸膊痛咁樣噶嘛。咁其實咧就係嗰個頸去到咧個膊頭嘅肌肉咧，我哋講痙攣啦，即係兩邊一個放鬆，一個收縮㗎。本來兩個一齊收縮，抽筋，你可以咁講。咁於是咧就造成咧嗰種痛啦，即係一齊扯住嘅話，你咪又好緊啦，又喐唔到啦咁樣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叫落枕啦，就係瞓捩頸啦。有冇分嚴重或者輕微咁樣㗎？應該有啦，係嘛？都有嘅，咁因為咧，譬如輕微嘅，可能大家會覺得，哎呀少少緊喎，一起身就唔係好喐到喎。咁但係可能食完早餐啊，刷完牙出門口，又可能已經鬆翻啲，或者翻到公司已經覺得鬆咗啦咁樣。咁呢個就係輕微嘅狀況啦。咁但係咧，當然啦，輕微嘅狀況咧，我就唔使我哋搞嘅，因為佢哋已經處理咗啦。佢自己已經搞掂咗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好多時咧，病人嚟到就係話咧，可能好幾日啦。都係咁痛啦，又或者可能輕咗少少，咁但係又 keep 住都係唔係好喐到啊，尤其是個頸啊、膊頭都痛得好緊要嘅。咁呢個情況嘅話，就會嚟揾我哋啦。通常都好啦，嗱，我先問一句咧，等聽眾咧都要更加享有警號先。如果呢一個瞓捩頸嘅情況出現嘅話，嗰個影響係咪可以好長遠㗎？應該咁講，佢可以反覆出現，因為一般咧佢可嗱，我哋點解佢哋兩邊咧嗰個肌肉咧就會緊張，或者我哋講痙攣啦，即係抽筋啊咁樣啦。咁其實最主要係中醫角度嚟講咧，離唔開兩個原因嘅。一個咧中醫講就係風寒啦。風寒即係話咧，我哋舉個例啦，我哋有時感冒嘅時候咧，如果啲風啊，或者我哋出入冷氣，攝咗條頸啊、膊頭啊嗰啲位置，咁我哋會覺得，咦，好似肩頸膊痛比較緊啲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風寒可以導致呢個原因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講就係血唔夠啦，即係我哋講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我哋咧肌肉咧係靠啲咩滋潤嘅咧？就叫津血、津液啦，一啲滋潤嘅作用啦。咁如果我哋咧唔夠津液去滋潤嘅話咧，冇滋潤就自然好乾啊、好緊啦。咁所以咧呢兩個原因咧都可以咧導致到我哋會肌肉嘅緊張啊、痙攣嘅。咁如果係啦，咁當然呢啲原因咧好少單一嘅，即係你唔會話我淨係風寒，淨係即係津血唔夠嘅，通常都係一齊出現嘅。咁所以喺中醫嘅治療方面就要針對呢兩人啦。中醫真係犀利，我真係冇諗過，原來瞓捩頸係同風寒係有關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本身嗱呢啲咧有晒呢啲隱憂喺度啦，即係譬如我哋成日都可能你知我哋冷氣啦，係咪？或者咧而家啲衫鋪嗰時就比較低領一啲嘅，低領我就咩叫低領咧？其實應該話露咗鎖骨，基本上都係比較容易受寒啦，而且我哋冷氣比較多。咁然後再加上咧，如果我哋講姿勢唔正確啦，你成日都我哋譬如喺辦公室對電腦嘅時候，嗰個姿勢梗住喺度啦，坐姿啦，令到個頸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又或者瞓覺嘅時候都係攣埋啊，個頭耷耷啊，你知我哋可能睇手機，瞓着咗咁樣嚇，個姿勢唔好，咁已經本身有風寒啦，津血唔夠嘅時候咧，再加上姿勢唔好嘅時候，咁就硬咗咯，所以瞓醒嘅時候就覺得肩頸膊頭啊，哇，甚至係轉唔到條頸啊，咁呢個問題啦。係，好啦，咁我想問一問，如果真係最嚴重嘅時候咧，佢嗱成日都會翻發啦，咁會唔會影響嗰個你條頸轉嗰個弧度㗎？應該會嘅，會嘅，但係咧佢唔會一次過有咁樣嘅情況嘅，佢應該係會成日翻發啦，即係話你間唔中又嚟啦，你又瞓捩頸啦，或者咧睇得到㗎，
個病人咧入嚟嘅時候係硬咗似機械人咁樣入嚟嘅，同埋會頭暈咯。係會頭暈，咁會唔會影響埋身體其他？譬如我行會唔會影響到啊？我甚至攞個杯又會唔會發覺啊冇以前咁好力？會唔會影響埋呢啲㗎？如果你齋講瞓捩頸咧，就唔直接導致呢個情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身體嚟講，譬如話我哋津血唔夠啊，頭先講風寒咧，咁唔一定淨係搞條頸噶嘛。即係你話我攝親咁，我都腳啊手啊都可以，同埋我哋血唔夠嘅時間咧，都係全身都會血唔夠噶嘛。咁所以都可以有其他嘅問題嘅，譬如話我哋肌肉開始肌肉冇咁強壯啦，嘢撩瘦啲啊，弱啲啦，係咪？牙肉萎縮啊，流下血啊呢啲等等。咁但係呢個就唔係嗰個落枕，即係瞓捩頸直接導致，係因為個風寒啦、血少呢啲情況導致嘅。哇！真係好深奧啊，所以真係要問一問中醫到底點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知道嗰個嚴重嘅情況啦，同埋又有輕微啊，又佢嗰個好多嘅成因啦。咁我如果要醫治佢嘅時候，嗰個嘅過程或者佢方法又有啲乜嘢選擇咧？咁首先我哋要處理嘅就係急救先啦，因為好多朋友可能哎呀，其實好痛啊，好緊啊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好緊張喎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好緊張嘅時候，第一樣嘢我就叫啲病人咧，屋企要預備啲乜嘢咧？就薑茶同埋暖包嘅。係啦，因為當嗰個肌肉好痙攣、好緊張、好緊嘅時候，頭先講啊嘛，其實風寒啊嘛，同埋啲血唔夠，咁所以我哋如果用暖包咧，熱敷佢，但係要俾啲時間嚇，等啲肌肉鬆翻，啲氣血去行得翻。即係嗰個暖包就直接敷喺條頸嗰度咁樣嘅。可以啊，係啦。咁當然，如果驚個低溫灼傷嘅話，可以夾條毛巾啊。係啦，咁樣都可以。咁阿 Terry 會唔會話咧？譬如我瞓捩頸，我淨係擰到左邊嘅啫。咁我如果淨係擰到左邊，咁我應該敷右邊定係敷左邊咁樣嘅咧？有冇？你會摸到邊邊緊嘅，特別好緊啊，痛嗰個位置，你可以就係針對嗰個位。咁當然如果要求高啲咧，就係個肌肉嘅頭尾嘅位置嘅。不過我相信大家喺嗰刻比較慌亂咧，都唔會諗啦，係啊，諗到咁多㗎。即係學你話齋，邊邊緊咧就敷嗰邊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呢個就係最好嘅。咁同埋一鬆翻啲啦，其實可以飲翻薑茶暖翻個胃，因為你翻個脾胃嘅話咧，先容易做到啲氣血啊。同埋咧，其實咧舉個例啦，我成日都同病人講咧，點解譬如而家都係暑假啊嘛，好多朋友仔都會去旅行咧，都係攞啲薑茶。因為如果有時你水土不服，又或者突然間咪少少攝親啊，飲啲薑茶咧成日會暖啲。一暖嘅話，微微看出咧嗰啲肌肉都會鬆翻啲嘅。咁所以薑茶都係好好嘅。咁而家就方便啲啦，可以即係有得沖啊咁樣。咁你而家緊急啊嘛，咁快啲沖咗佢嚟飲咯。明白。要煲就要靠屋企人幫手啦。要煲嘅話，如果你話即係學你話齋出門嘅話咧，真係難搞啲，好難煲都唔知喺邊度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啲即沖嘅，真係可以頂住檔嘅。咁啊，聽眾都可以先試一試啦。可能嗱，急救方面咧，我哋就聽到啦。如果你話長遠嚟講，我想根治翻，譬如我真係有長遠呢一個瞓捩頸嘅問題，可能一個禮拜都會出現一次，或者一個月都係有兩次嘅。咁我應該點樣去到即係處理佢、根治佢？係咪佢一有事嘅時候就敷呢個，定還是去到中醫嘅時候，醫師亦都會成日都幫我拍頸啊？咁又係咪一件事嚟嘅咧？嗱，我哋點樣去處理咧？呢一個落枕咧，咁首先病人嚟到咧，佢可能都活動咗多少少噶啦，因為佢嚟到嘅時候都已經起碼最少都出門搭過車啦。咁我哋咧就當然會去針灸啦，針灸係最直接嘅處理呢一個落枕，最快去舒緩嘅，因為針完通常都鬆好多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都會加頭先講啦。有風寒嘅問題啊，血少嘅問題啊，咁樣啦。咁我哋睇下邊個嚴重啲，又或者咧，我再講多少少，我哋中醫點樣去處理咧？如果有表嘅問題，例如風寒比較多嘅時候，我哋一定會處理咗表嘅問題先。即係好似而家個敵人已經埋緊嚟咧，我哋梗係一致對外處理咗出邊先啦。然後我哋先至處理身體入邊嘅問題嘅。咁樣我哋按比例去處理啦，跟住醫師睇症病人當時嘅情況。咁然後我哋就會用針啦。咁或者有需要嘅病人咧，好寒嘅話，我哋都需要加埋人嚟救啦，或者拔罐咧，咁都會睇情況，我哋一般就咁樣去處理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病人如果去落枕嘅時候嘅。好啦，咁到咧，我哋可能起碼處理急嘅問題啦，佢叫做鬆翻啦。咁我都會叫，即係要同病人講啦，啲風寒睇，我哋就要去覆診睇下佢啲風寒走咗未啊？係啦，走晒未啦？血嘅情況我哋補充翻未啦？個脾胃嗰個狀態啦，咁呢一啲我哋都會考慮咧，同佢去處理嘅。咁所以我哋嘅治療咧，同西醫好唔同㗎。即係咧，西醫可能你冇症狀你就好翻啦，就唔使覆診啦。但係我哋唔係嘅，我哋要睇翻，因為如果啲風寒未走晒，啲血仍然係好唔夠，脾胃好弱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你係好 welcome，好歡迎呢啲病人再翻嚟揾你嘅。所以我哋就要幫病人去處理呢一樣嘢啦。
哦，咁啊嗱，如果你又照咁講嘅話，我突然間諗到身體譬如暖啲，可以令到我血氣行到啲，我沖暖水涼啊，或者會唔會即係就你頭先提過拔罐、刮痧呢啲咁即係再民間啲嘅方法，其實又可唔可以幫助得到嘅咧？沖暖水涼都係一個道理嚟嘅，都係可以嘅。所以有陣時冇發覺咧，如果輕微嘅感冒咧，啲人話可能出邊係啊，沖個暖水涼係啊，熱水涼就好啲咧，都係啱㗎，都係可以㗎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呢啲方法咧，大家都可以即係試一試，咁就唔好話咩你瞓捩頸啊，你等叔叔幫你啪啪條頸，就千祈唔好用呢啲。可以嘅，都可以啊。醫師做，因為咧其實佢都我哋條頸咧基本上都難免唔到有錯位嘅，你一定錯位先容易緊嘅，即係好似你如果你真係去復位咧，你會發覺你條腰永遠都係容易拍到㗎，係啊，錯位啊，錯容易個肌肉咧。即係咪有啲位咧，咁咪更加容易去緊張咯。哦，係啦。咁呢個但係通常我哋咧就會針咗啊，即係我哋個做法就可以針咗或者拔咗罐啊等等，令到佢肌肉鬆咗，再復位就再容易啲。當然睇翻唔同醫師佢嘅做法啦。係明白，咁啊，所以就大家如果要咩復位啊、拍啊呢啲咧，就揾翻啲專業人士，就唔好自己亂咁嚟啊！真係如果唔係越搞越麻煩啊呢個。咁啊，所以你話即係瞓捩頸，原來即係首先要有風寒啦，或者血唔夠啦，咁呢啲都係用基本嘅方法咧，可以有先做急救，亦都有長遠嘅方法去到解決嘅。咁如果大家都對呢一方面咧想了解多啲嘅話啦，或者自己正在受呢一個叫做瞓捩頸嘅困擾嘅話咧，都可以揾翻註冊中醫師去到請教一下嘅。唔該晒 Terry， 傾咗咁多先，拜拜。拜拜。